咁喺呢條片裏邊咧，我哋會講解下點樣用三角學啦去解一啲三維空間嘅應用題嘅。咁啊，首先咧，我哋要討論嘅就係一個直線同埋平面之間嘅關係啦。咁講呢樣之前都可以詳細啲講晒所有嘢嘅，因為咧，我哋喺點咧同平面嘅投影啦，先講第一樣嘢先。咁咧，我哋喺直線同埋點嘅關係就可以引申去到咧點同埋平面嘅關係嘅。我哋喺度討論緊一點同埋一條直線嘅距離嗰陣時咧，我哋一定係講緊咧嗰個點咧就同埋嗰條直線一個垂直距離嘅，一定係講緊呢一個距離。咁即係意思就係咧，喺直線上邊咧就揾一點揾一點揾另外一點，就係同 A 點咧嗰個連線咧係一個90度嘅關係。咁咧，首先呢一點咧，我哋就可以稱佢為叫做垂足，而嗰個垂直距離咧，就即係講緊點同埋 L 呢條線嘅距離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一向對於點同埋線嗰個嘅距離嘅一個嘅做法嚟嘅。咁放翻落去平面裏邊依然都係一樣。如果有一點同埋一個平面嘅關係嘅話咧，咁我哋咧就係講緊都係將頭先啱啱嗰個概念就引申落去啫。咁平面上邊咧有無限咁多條線啦嚇，呢度有一條，有可能係斜嘅一條，咁啊有無限條線喺同一個平面之上。咁如果我哋講緊點同埋個平面嘅嗰個距離嘅話咧，咁即係講緊咧喺 A 點嗰度咧就揾一條垂直線畫落去嗰個平面上面，而嗰個垂直線咧就一定會垂直於直線上面嘅垂直於平面上面嘅所有線嘅，咁咧就一個咁樣嘅畫法啦。嗰個 A 點就垂直於平面上面嘅所有線，你見到呢度全部都係90度角嚟嘅。咁樣嘅話咧，呢一條線咧就係講緊個平面同埋嗰個點之間嘅距離啦。咁呢條線咧，我哋都有俾個特別名俾佢嘅，咁就係我哋叫做發線。而嗰點啦，就喺平面上面嘅嗰個影啊嚇，嗰個投影啊嚇，咁嗰個 P 點咧就喺個發線另外一端嗰個咧，嗰個點咧我哋就叫做投影，咁其實就可以唔使諗得咁複雜嘅，因為咧就我哋可以咧就用一個實際啲嘅情況，就係好似我哋喺個點上面啦，喺平面上面啦嚇，正上方，咁咧就攞盞大光燈咧就照住 A 點，咁個 A 點個平面咧A 點個影咧就喺個平面之上啦，當然就咁咧呢一個咁紅色呢條線咧就係我哋講緊個發線啦，而嗰條發線嘅長度咧就係點同埋平面之間嘅距離。咁講完點嘅話就會講線啦。咁如果講線嘅話咧，咁啊數學上邊咧就線其實係有兩點組成啦。咁咧我哋首先攞個 A 點，咁揾翻佢嗰個嘅投影，揾翻個投影。咁揾到個投影之後咧，咁樣咁佢哋個直線同埋平面嘅夾角咧，咁我哋就而家可以就表示出嚟㗎啦。咁咧直線同埋平面嘅夾角就即係直線同埋佢個影嗰個夾角，直線同個影嘅夾角。咁我哋去揾呢一樣嘢嘅時候都唔困難嘅。咁我哋要形象化少少佢啦，就好似喺直線上面打盞大光燈，咁個 A 點啦就會有個影喺個平面之上。咁AB 呢條線佢個影咧就係 BP。咁呢個咧 BP 就係嗰個投影啦，係 AB 喺個平面上面嘅投影，而條線本身同埋嗰個投影嘅夾角咧，就係講緊線同埋面之間嘅夾角啦。咁喺呢一度咧，就即係嗰隻角 ABP 就係講緊 AB 呢條線同埋派呢個平面之間嘅夾角。咁啊做法咧就好似而家呢度咁樣。
咁啊，先喺 C 點嗰度咧畫一條髮線落去嗰個嘅落平面之上，或者我哋另外一個諗法就係打盞大光燈，個 C 點嘅影就喺個 Q 嗰度，然之後咧 Q 點同個 D 點啊再連埋，然之後咧我哋可以閲讀啦，CDQ 咧就係嗰個嘅個 CDQ 就係平面同埋線之間嘅夾角啦。咁其實啱啱講嗰個情況咧，就我哋喺中三學立體嗰陣時有學過下嘅。咁咧而家喺呢個 level 裏邊咧，就高中嘅 level 咧，我哋可能要計算埋嗰啲角度同埋長度啦。咁喺例子12.20，咁佢話有一個三角錐體，而三角錐體咧 ABCD 即係呢個啊。然之後咧，佢就話BCD 就喺個水平面之上，即係佢呢個係個水平面啦。然之後個 A 點咧就係 D 點嘅正上方，咁即係佢唔係一個直立嘅三角錐嚟㗎，佢係一個咁樣嘅情況嘅三角錐。BC 同埋 BD 兩條線之間嘅夾角就係34度，咁我哋睇到啦，呢一個34度。咁啊有啲係90度角啦，咁啊另外長度我唔讀啦，因為標示咗。咁首先第一樣嘢咧，佢要求我哋去揾嘅就係個 BD 喺呢度。嗱，我哋處理呢啲咁樣嘅三角三維空間嘅問題嗰陣時咧，咁其實咧我哋就有一個做法，好似將佢降維咁樣啊，將一個三維空間嘅問題變翻咗個二維空間嘅問題，即係變翻一個平面之間嘅問題。咁我哋可以思考嘅就係咩咧？究竟 BD 呢條線喺邊個平面之上？咁當然佢可能有兩個選擇啦。咁第一個選擇咧就係呢一個，另外一個選擇咧就係呢度。咁究竟喺邊個平面會幫到我手咧？咁如果我哋細心啲去望一望嘅話咧，呢一個平面就有好多嘅資料可以俾到我哋啦。咁我哋將黃色個平面咧畫翻出嚟，畫翻咗一個平面咁樣去睇先。容易都畫翻出嚟睇嘅話咧，咁我哋喺個三角形 BCD 呢度咧，咁我哋簡單用 sin 簡單用 cos 其實已經揾到啦。因為對於34度角嚟講咧，22就係個斜邊，而我哋想求嘅 BD 咧就係個鄰邊。咁有呢兩樣嘢嘅話咧，有鄰邊同埋有斜邊，咁我哋就用 cos。咁啊簡單 cos 34度翻翻 BD over 22啦。咁簡單二項就要揾到 BD 就係18.2 cm，咁就完成咗呢一條題目 A part。咁然之後咧就去到 B part 啦，佢咧就要我哋求 AB 呢條線啦，同埋個底 BCD 即係啱啱繼續個黃色面之間嘅交角。咁咧首先我哋要討論嘅就係究竟嗰隻角係邊一隻角先？呢條線同埋呢個平面之間嘅夾角。咁我哋用一個即係形象化少少嘅方法去諗啦。咁喺黃色嘅平面上方打盞大光燈射落去，然之後個 A 點咧，佢個影就喺個 D 點嗰度。咁點解我會咁講咧？就因為呢句説話講咗㗎嘛。A 點喺 D 點嘅正上方。咁如果我哋打盞大光燈落去嘅話咧，個 A 點嘅影咧就會喺 D 點嗰度。然之後咧，嗰條線同埋個平面之間嘅夾角就即係嗰條線同埋個影之間嘅夾角。咁所以咧，呢度提緊嗰個交角咧，其實就係講緊呢一隻，即係講緊嗰隻角 ABD。咁我哋清楚咗呢一樣嘢先。咁我哋揾到嗰隻角咁我哋知道我哋要求嗰隻角係 ABD 之後，咁我哋又係用一個降維嘅方法啦。咁樣咧，咁 ABD 嘅角啊，肯定喺綠色呢個平面之上啦。咁我哋將綠色嗰個平面咧就抽翻出嚟單獨去睇。咁我哋而家想求嘅就係呢一隻角。咁對於呢隻角嚟講啦，咁首先綠色呢個三角形係一個直角三角形。咁對於呢隻角嚟講咧，咁我哋係有個對邊，亦都有啱啱 A part 嘅鄰邊。咁所以咧就簡單 tangent 就得啦。咁啊撳完計數機就33.3度。咁所以咧嗰個 AB 同埋個底即係個底 BCD 之間嘅交角咧就係33.3度。咁啊完成咗呢條題目啦。咁例子14.21，咁佢話圖中咧呢個係一個長方體，咁我哋見到啦。如果長方體嘅話，應該好多90度角啦。然之後佢話 M 點咧就喺
EH 上面嘅中間點，咁中間點即係呢度一半一半啦。咁不過我就唔畫落去啦，我哋自知就算啦。咁線段嘅長度俾晒我哋都唔讀啦。佢話判斷並求所給的線段及平面之間嘅夾角，咁啊求線同埋平面嘅夾角啊。咁首先咧，佢求嘅A part 就係求 AM，即係由呢一角去到 M 點呢一條線，同埋嗰個平面 ADEF 嘅夾角。咁 ADEF 嘅夾角咧就即係講嗰個平面咧就即係講緊黃色呢個平面，一個喺斜邊呢邊嘅平面嚟嘅。咁咧佢求個夾角，我哋先要知道我哋求緊邊一隻角先啊。咁我哋喺黃色嗰個平面嗰度，我哋繼續出發啦。喺呢幅圖裏邊去睇睇啦。喺呢幅圖裏邊去睇睇。咁咧，既然個平面喺側邊呢一度嘅，咁我哋先睇翻 M 點個投影喺邊度先。咁我哋而家咧就即係喺右手邊，喺右手呢度打盞大光燈射落去個 M 點嗰度。咁射落個 M 點嗰度，佢個影就係 E 點。咁即係 AM 嗰條線嘅投影咧，就係 AE。咁我哋想求嘅嗰隻平面同埋嗰條線嘅夾角咧，就即係講緊呢一隻啦。咁即係我哋所求嘅嗰隻角咧，其實係講緊 MAE 角 MAE。咁我哋求個 MAE 嘅話咧，咁我哋有降維一個問題去睇睇啦。咁我哋要求個 MAE，咁我哋喺 MAE 嗰度咧就要揾翻相對應嘅資料出嚟。咁 MAE 咧。咁我哋暫時畫翻出嚟就係咁樣啦。咁我哋知道ME其實ME 其實咧就係80嘅一半，咁即係4個 cm。咁我哋知道暫時喺呢個平面裏邊咧，我哋知道咧係咁多啫。咁我哋亦都可以透過其他嘅平面揾呢個三角形嘅其他線嘅，例如我哋可以喺而家我另外再着另外一隻色啊，就喺綠色呢個平面嗰度咧，呢個三角形面裏邊去求 AE 先嘅。點解要求 AE 咧？因為 AE 除咗喺呢個平面嘅長度之外，仲喺我哋關心嗰個平面嘅其中一條線嘅長度啊嘛。咁 AE 係好簡單啦，我哋望住嗰個三角形 ADE。咁我哋知道佢長方體，所以所有角都係90度角啦。咁90度角嘅話，我哋就可以用畢氏定理去揾 AE。咁我哋揾到 AE 嘅AE 就係應該係12嘅二次加3嘅二次再取平方根。咁即係 AE 就係開方153咁長。咁揾到 AE 嘅話咧，揾到 AE，咁即係我哋所關心嘅嗰個三角形，即係啱啱呢一個咧。咁我又多一條線可以揾到啦。咁啊，亦都足夠啦，因為點解咧？喺呢一度，我哋已知佢呢個係投影，所以就90度角啦。呢個90度角啦。然之後咧，既然係90度角嘅話，簡單 tangent 嘅話咧，亦都揾到呢一隻角啦。咁 tangent 角 MAE 就等於翻4 over 開方153。咁啊揾到個17.9度，17.9度。咁就答案就係個17.9度。咁 A part 咧就做完啦。咁到個 B part，咁 B part 咧要求咧，我哋去揾嘅就係嗰個都係 AM 呢條線啦嚇。咁佢就話同 ABCD 嘅夾角，咁平面 ABCD 喺呢一度。咁咧我哋意思咧就即係又係啦。咁啊今次咧喺個平面黃色平面正上方 M 點亦都係同一時間 M 點嘅正上方打盞大光燈。咁咧，再個 M 點咧，佢個影就喺 CD 之上。咁咧，咁我哋畫咗，我叫嗰個 M 點個投影叫做 N 點。咁啊文字上面就係咁寫啦，喺 CD 上面作一點 N 點，使得 M 點就係 CD 上面嘅投影。咁頭先我哋講咗喺上面打大光燈啊嘛。咁呢個就個 M 點嘅影喺 N 點嗰度。咁之後咧，好多相同嘅長度都我哋知嘅，我唔講啦。咁我哋知道咧。AN 咧其實就係 AM 佢嗰個嘅喺個平面之間嘅投影嚟嘅。咁所以咧嗰個我哋想求嗰隻角咧，其實即係講緊嗰個係角 AMN 就係我哋想求嗰隻角啦。
呢度我哋可以計到呢個樣嘢出嚟啦。咁喺我哋最關心嘅呢一個三角形，咁我抽出嚟去睇咯。咁我抽翻呢個黃色三角形出嚟睇。咁我哋本身個立體嘅問題變翻做平面嘅問題。咁喺呢一度呢，咁我哋好多資料我哋都已經知㗎啦。因為喺黃色嘅平面裏邊呢，呢條線就係3啦。然之後呢，AM 呢條線係幾長呢？ AM 呢條線我哋係可以實際求翻出嚟嘅。因為呢，我哋其實喺上一 part 呢，就已經揾咗AE 㗎啦。上一 part 呢，我哋揾咗 AE 㗎啦。咁 AE 呢，咁我哋就考慮嗰個三角形 AEM 呢個三角形，呢條係4咁長，而喺上面喺 A part 呢，我哋揾咗呢條線係開方1、5、3，咁我哋喺透過畢氏定理呢，就可以揾到 AM 嘅，就喺呢度做埋佢啦。咁我哋揾到 AM 呢，就係13 cm， 咁即係 AM 係13 cm。咁我哋而家呢，就可以透過呢個三角形，呢個直角三角形去揾我哋想求嗰隻角，即係呢一隻，同一隻啫。咁我抽出嚟睇啫。咁呢度呢，就簡單嘥，咁呢，就揾到個答案就係13.3度。咁所以呢，我哋呢條數就做完啦。例子14.22，咁圖中所示就係一個四面體。咁四面體即係講緊係三角錐體啦。咁佢而家呢，就 PR 同埋 RS 嗰個交角呢，就係60度。咁我哋可以標示出嚟先嘅。PR 就喺呢度啦。咁同埋 RS 就即係呢度。咁佢一個斜嘅平面啦，呢隻角呢，就係60度。咁我知道咗呢件事先。咁長度我唔讀啦。咁另外呢，佢話俾我聽 PQR 就係90度，呢隻90度。咁留意啦，佢講咗呢隻90度嘅，佢就冇講過呢 PQS 嘅角度呢，我哋仲未知嘅。咁我哋就暫且放下先。我哋知道有件咁嘅事，呢隻角我哋係未知嘅。咁首先第一樣嘢就求 PS。咁 PS 呢，我哋就揾一個我哋適當嘅三角形去幫手啦。咁 PS 呢，呢條線呢，就喺兩個平面之上嘅。咁一係呢，就喺呢個平面啦，喺個平面三角形 PQS 嗰度啦。咁 PQS 冇乜資料呢，咁所以我哋就唔會用呢個去思考啦。咁 PS 呢條線仲喺嗰個三角形 PRS 嗰度嘅。咁呢個呢，就多少少資料啦，起碼我哋知道呢個平面其中一條線就係16 cm 啦，然後另外有隻角60度角，咁我就由呢個平面出發。我哋思考嘅就呢個平面，但係呢個平面呢，如果暫且呢，我哋都唔係好夠資料嘅。咁呢，但係我哋呢，可以喺呢個三角形 PRQ 裏邊呢，就可以揾埋一啲我哋想知道嘅嘢嘅，例如個 PR 我哋係可以揾到嘅。咁因為佢係90度角啦，直角三角形，咁我哋用喺呢個三角形裏邊出發，咁呢，就用畢氏定理，咁可以揾到 PR 嘅長度係25 cm。呢條邊係25 cm， 咁即係呢條邊係25 cm 嘅話，即係呢條啦。喺另外一個三角形呢，佢都係用緊相同嘅線段去畫出嚟。咁呢個係25，呢個都係25，因為大家都討論緊係PR 呢條線。咁去到呢度喺呢個平面裏邊，我哋再多少少資料啦，就揾到呢條線。咁我哋想求 PS 呢，就應該可以揾到啦，因為連埋個未知數。我哋有3條邊一隻角，咁我哋就用餘弦公式就可以啦。咁 PS 對應嗰隻角就係60度角，咁所以呢，公式上邊呢，個 PS 二次方做主項。PS 嘅最後嗰個元素就係 cos 佢對應角，即係個角 PRS。咁之後呢，就代翻晒所有數字落去啦，然之後揾到開方99，咁即係22.3 cm 咁長啦。B part
咁佢咧就話若果 QS 係12，咁佢而家就俾埋呢條邊咧就係12cm。佢問咧嗰個 PS 角 PSR 個 PSQ 就即係講呢隻啊 PSQ 呢一個角呢個係咪線段 PS 同埋呢個平面 QRS 之間嘅交角咧？咁睇落就似嘅，咁但係咧，我哋就要判斷一下咧，究竟啱啱我講嘅呢隻角咧，究竟係唔係90度角啦？嗰個 PQS 究竟係咪90度角？因為咧，如果 PS 係呢個平面嘅話咧，就即係我哋要喺個 P 點嘅正上方打盞大光燈射落去，咁究竟 P 點 PS 佢呢條線嘅影個投影究竟係咪 QS 先？係嘅話，咁呢句説話就啱啦。如果唔係嘅話就唔啱。咁即係言下之意咧，我哋係需要去考慮咧嗰隻角 PQS 究竟係咪90度角？我哋而家要諗呢一樣嘢。咁佢要諗呢一樣嘢就唔困難嘅，咁我哋就抽翻呢個三角形去出去睇睇先，淨係抽翻個平面出嚟睇睇。咁呢個抽出嚟平面我就擺喺呢一度啦。咁因為咧，我哋已經知一早呢個題目呢條咧20cm 我哋知嘅，然之後咧我哋喺個 A part 裏邊揾到個 PS 咧就係22.3度，即係開方99。咁最後咧呢條 QS 咧佢之後都俾埋我嘅就係12。咁我哋喺呢個三角形裏邊，我哋一定可以揾到任何一隻角啦。咁我哋用餘弦公式去揾。咁咧去揾個餘弦公式嗰陣時咧就餘弦公式可以啦嚇，咁啊餘弦公式揾呢個角度。不過咧就你本書咧有要求用咗一個畢氏定理嘅逆定理去諗。咁佢諗最長嗰條邊即係呢條嘅二次方等於乜嘢？咁啊99啦。咁另外短啲嗰兩條邊嘅二次方總和有乜嘢？咁對翻544。咁呢兩個數值係唔符合畢氏定理公式嘅。唔符合畢氏公式，咁所以咧呢隻角咧就唔係90度角。如果唔係90度角嘅話咧，就即係頭先所講嘅 QS 嗰個 P 點咧，嗰個 PS 咧佢個影咧，但個投影就唔係 QS 啦。咁即係嗰隻角亦都唔係嗰條線同埋嗰個平面嘅交角。咁我哋就判斷咗呢條題目啦。咁另外咧介紹另外一個新定理叫三垂線定理。咁三垂線定理咧，其實我哋就可以喺呢個演化過程，我哋可以睇到嘅。咁首先咧，如果我哋有個點喺個平面之上啦，A 個平面之嘅正上方啦嚇。咁然之後咧，我哋喺個正上方嗰度就同個平面上面其中一條線 CD 咧，咁就去構成到一隻構成到即係一個咁嘅關係啦。我哋研究緊呢一隻角。咁當個 B 點咧就喺個 CD 呢條直線上面向右行走。咁當我哋會觀察到嘅就係，如果本身咧就係50度角啦，咁佢當個 B 點係向右行走嗰陣時咧，咁嗰隻角咧個 PBD 呢隻角咧就越嚟越大，去到某一刻咧就去到變到90度角，然之後咧就繼續向右行走嗰陣時咧，嗰隻角咧就越嚟越大，越嚟越大。咁我哋就會睇到一樣嘢，就係呢一個 moment 啦。原來咧我哋去下一頁啊。原來咧我哋會見到嘅就係如果 PB 係垂直於 CD，即係呢條線同呢條線互相垂直嘅話咧，咁樣 AB 同埋個 CD 都會互相垂直嘅。咁調翻轉另外兩條啦。如果 AB 同個 CD 係互相垂直嘅話咧，咁嗰個 PB 同埋個 CD 都會互相垂直。咁呢度有3條垂直線嗰個嘅嗰個關係。咁呢個我哋稱之為三垂線定理。咁呢度有個證明啦，咁我哋唔多講啦。
咁第四個情況咧就係我哋再探討嘅就係兩個平面之間嘅交角。咁我哋已經討論咗直線同埋平面嘅交角。如果兩個平面之間嘅交角，咁我哋又點做咧？咁咧，因為平面上面有無限咁多條線啊，咁我哋咧就要揾一啲線做嗰兩個分別揾兩條線做呢兩個平面嘅代表。咁我哋咧就嗱首先咧呢度有兩個平面啦，例子裏邊一個叫做派一，一個叫做派二。咁呢兩個平面就當然會有一條相交線啦。咁佢有即係或者一個平面好似有個接痕咁樣啦，就係呢一條線啦。咁呢條線咧，我哋要揾一條呢個喺呢個其中一個平面上面派一咧，我哋就揾一條線去垂直於呢個交線嘅，做呢個平面嘅代表，好似呢一條線咁樣垂直於嗰個相交線嗰條線喺平面上面揾一條垂直於嗰兩個平面嘅相交線做代表，即係呢一條。同樣道理，咁我哋咧喺派二亦都用相同嘅方法，就揾一條垂直於嗰個交線嘅另外一條線做代表，即係呢一條。咁佢兩個平面之間嘅夾角就係嗰兩條分別垂直於喺兩個平面上面分別垂直於嗰條相交線嘅嗰兩條線嘅夾角。咁兩個平面之間嘅夾角就係啱啱講嘅嗰兩條線嘅夾角啦。咁即係呢隻角，呢隻角就係嗰兩個平面之間嘅夾角，我哋係咁樣去定義嘅。咁我哋都係用呢一個就睇埋呢兩個情況咯。就好似呢個情況咁樣，頭先講咗啦。咁喺派一嗰度，而家 x y 咧就係嗰兩個嘅x y 就係講緊嗰兩條嗰兩個平面之間嗰個嘅交線。P 點就係x y 上邊嘅一點。咁我哋喺派一裏邊揾一條線做代表，就叫揾 A.P. 揾個 A.P. 然之後咧，根據啱啱嗰個三垂線定理嘅話咧，如果我哋 A.P. 係同個 x.y 係互相垂直嘅話咧，咁我哋咧就再揾另外一條垂直於 x.y 嘅，喺另外一個平面上揾個垂直於 x.y 嘅線。咁咧嗰個 B.P. 咧就都係會。咁 B.P. 咧亦都係就係講緊 P.P. 嗰條線啦。咁咧嗰個兩個平面之間嘅交角咧就係角 A.P.B. 啦 A.P.B. 因為咧 A.B. 係垂直於派二啊嘛，而 A.P. 同呢個亦都係互相垂直，咁所以咧 P.B. 都會同我哋互相垂直。咁即係揾到咁即係 P.B. 就將會就係 x.y 攞嚟代表派二嘅嗰條嘅直線。咁嗰兩個夾角咧，嗰一隻夾角咧就係呢隻啦。咁下一個情況呢個都係，咁我哋就唔多贅述啦。例子14.23。咁佢咧就話圖中所示就係一個直立三角柱體呢一個，然之後咧邊長我唔讀啦，咁有隻55度角就喺呢度。咁佢就 A part 首先就要判斷並求平面 ABFE 喺呢度呢個平面，同埋嗰個平面 BCDF 咧就喺呢度。咁我畫埋另外一個平面落去就呢個，咁佢之間嘅夾角。咁呢兩個平面我畫咗落去之後啦，我再畫多次啦。第一個佢講嘅就係呢個平面，第二個講嘅平面就係呢一個。咁我畫落去嗰陣時咧，就已經即刻好清楚睇到呢兩個平面佢嗰個嘅相交線咧，就係 B.F. 咁我哋即刻睇到呢一件事㗎啦。B.F. 就係呢兩個平面嘅交線。咁咧，我哋揾兩個平面之間嘅夾角咧，就分別咧就都要揾一條，譬如話喺呢個平面上面啦，要揾一條垂直於 B.F. 嘅一條線做代表。
咁垂直於 BF 嘅，咁嗰條線呢，你可以用 AB 去講，亦都可以去揾用 FE 去講嘅。咁我哋就入手方法又揾 AB 做呢個平面嘅代表先。咁咧之後呢，咁第二喺呢個平面啦，另外一個平面裏邊要畫一條垂直於 BF 呢條線做代表，咁我就選擇呢就係 BE。咁呢，嗰兩條線嘅代表我都揾到啦，一條就係 AB，另外一條係 BC。咁兩個平面之間嘅夾角就即係講緊 AB 同埋 BC 之間嘅夾角，咁就即係講緊嗰隻角 ABC。咁 ABC 呢，就係我哋想求嘅夾角。如果你叫佢做嗰個角 DFE 都得嘅，不過我就方便起見，我哋用最上面嗰隻角啫。咁我哋判斷到我哋求 B 嘅角之後呢，咁我哋就可以着手去揾佢個數值啦。咁又係降維嘅一個做法啦。我將呢個平面，因為嗰隻我哋想求嗰一角呢，就喺個三角形 ABC 裏邊嘅。咁我將呢個平面單獨咁抽出嚟睇睇。我哋想求嘅就係呢一個。咁如果係咁嘅情況下嘅話呢，簡單正弦公式就可以做到啦。因為黃色呢隻角同7呢，7cm 係一個對應嘅角邊。咁樣55度同埋個9呢，9cm 呢又係對應嘅角同邊。咁喺一個咁樣嘅對應嘅情況嘅話呢，咁我哋用正弦公式就可以啦。咁將黃色嗰啲資料就連埋個 sin 呢個運算符號擺喺等號一方，而另外呢55度同埋9呢就擺喺等號另外一方，咁啊列咗一條用正弦公式列出嚟嘅一條公式啦。咁之後簡單移項啦，咁我哋揾到呢一個 cos 角 ABC 我哋揾到。然之後呢，嗰個角度亦都揾到係39.6度，咁即係兩個平面之間嘅夾角就係39.6度啦。咁完成咗 A part。咁繼續 B part，咁佢話某人宣稱呢嗰隻角 AB 嗰平面 ABC 就係啱啱呢個三角形面啦。咁同埋另外嗰個平面 ACDE 佢個交角呢就係90度角，叫我哋解釋。咁其實呢個呢就連數都唔使計啦，因為呢如果佢係一個直立嘅三角柱體嘅話呢，佢個底邊一定係垂直於呢所有嘅嗰個斜邊嘅，垂直於所有斜邊嘅，因為呢呢個係底，而佢嘅斜邊呢就係隔離嘅呢啲長方形面。咁佢個一定係垂直嘅話呢，咁佢哋嘅即係嗰兩個平面一定係夾90度角嘅，咁所以佢嘅交角都係90度角，所以係同意去宣稱。咁今次呢就唔使去計數啦，咁純粹我哋知道呢一個事實就可以啦。個底呢一定係垂直於所有嘅側面嘅。例子12.24。咁佢話圖中所示就係一個角錐呢一個，咁呢個角錐呢，佢係側埋咗一邊啦嚇，咁佢唔係直立呢，佢講晒。咁佢其底呢，就係一個三角形，咁你叫邊個三角形都可以啦。咁佢如果我哋咁樣放置嘅話呢，個底可能係講緊 ABC 啦。咁佢長度俾晒我嘅，俾咗 D 我啦，呢3條啦嚇。然之後呢，佢分別亦都講呢。佢分別都再講呢，就呢啲角係90度角，咁佢畫晒喺度㗎啦已經。咁佢又首先呢，求 A 點去到 BC 呢條線段嘅直線距離。咁直線距離即係講緊呢一個由喺 BC 嗰度呢，就揾一個地方畫條垂直線去個 A 點嗰度。咁呢一條線呢，就係講緊我哋想求嗰個啦 A 至 BC 嘅垂直距離。咁我哋將啱啱呢一個斜咗嗰個面獨立抽出嚟啦，做一個平面做一個普通三角形去睇。咁樣呢，我哋用簡單畢氏定理呢，因為知道佢呢個90度角啊嘛，咁所以簡單畢氏定理呢，我哋揾到 BC 嘅長度首先係15cm 先，然之後呢，就用翻點同線嘅個直線距離嘅定義啦。
我哋喺 BC 上邊某一個位呢，就畫個 D 點，而個 D 點嘅特別之處呢，就係 AD 同埋個 BC 係互相垂直嘅。咁我哋去揾，我哋最想揾係個 AD 啦。咁當然我哋有好多三角學嘅方法，但係我哋還原翻基本步啊。我哋叫9做底嘅話呢，12就係個高，咁樣就係底乘高除以2就係個面積。呢個係9，呢個係12，咁底乘高除以面積。如果我哋用另外一個睇法，底係15嘅話呢，佢個高就係我哋講緊 AD 啦。咁呢，呢個底乘高除以2都係面積，咁當然兩個都係求緊面積，當然係相等㗎啦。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呢，咁我哋就唔使咁多三角公式啦，直接用面積去睇就可以啦。咁我哋簡單解方程，咁 AD 就係7.2 cm，咁所以呢，咁佢就話 A 至 BC 嘅距離呢就係7.2 cm，咁就完成咗 A part 嘅題目先。然之後啦 B part 佢就話求平面 VBC 喺呢一度，同埋嗰個平面 ABC 就係最底嗰個，佢之間嘅交角。嗱，大家留意一下啦，如果係揾求個交角嘅話呢，咁我哋可以喺呢幅圖裏邊去細心研究嘅。咁首先呢 ABC 同埋 VBC 佢個呢兩個三角形面佢個交線呢，就係 BC 呢條線啦嚇，BC 呢條線。咁 BC 呢條線呢，我哋去揾分別都要揾兩條線去代表呢兩個平面啊嘛。咁 BC 呢，我哋去揾嗰條垂直三角形 ABC，我哋要揾嗰條垂線做代表嘅話，當然就係用翻 AD 呢條線啦。咁所以亦都係 A part 要求我哋做緊嘅嘢嚟嘅。然之後呢，喺個 VBC 呢一個平面裏邊呢，咁我哋揾一條垂直於 BC 嗰條線做代表，咁我哋就揾VD 啦。VD 做呢個平面佢個代表。咁即係我哋想求嘅嗰隻角呢，其實就係 VDA 就係我哋想求嘅嗰隻兩個平面之間嘅夾角啦。咁喺呢一度呢，就唔使咁複雜啦，因為呢，呢條線我哋單睇翻我而家着色啦，綠色呢一個三角形面啦。咁 VD 呢，我哋係有嘅。AD 我哋有嘅就喺上一 part A part 揾1.2啦，而 VA 咧一早講咗係5 cm 嚟嘅，VA 一早講咗係5 cm 嚟嘅，咁所以咧就簡單喺綠色呢個三角形面裏邊咧，我哋用 cosine 用 tangent 咧就可以揾到啦。咁啊 tangent 角 VDA 咧就係5/7.2，咁即係34.8。咁即係嗰兩個平面之間嘅夾角就係34.8，咁就完成咗呢條題目啦。咁呢，以前我哋學習過呢個概念，而家都再講清楚少少先。咁呢，就喺一個斜面上面，我哋會存在住一條最大斜率嘅一條線。咁我哋以呢一個例子去講下啊。咁我睇咗上面呢個先啦。咁佢話 B 點呢就係水平面派上面嘅一點呢度啦。然之後 D 點呢就係平面之外嘅一點，即係可能佢講正上方啦。然之後 E 點呢就係講緊嗰個投影。咁一直講緊嘅呢條直線同埋呢個平面之間嘅夾角呢，呢條直線就即係同佢個影同條線本身個影嘅夾角。呢一隻角呢，我哋即係講緊嗰隻角 DBE 呢，我哋可以定義呢隻角呢，就稱之為 BD 嘅傾角，有另外一個名叫傾角。咁呢隻傾角呢，喺個平面上面邊隻角會係最大嘅呢？咁其實喺呢個例子裏邊就好容易去睇啦。喺個平面上面咧，最大嗰個斜率咧，就一定就係首先講咧有個斜面嘅話咧，就一定有個水平面，就即係會講呢一個啦。而另外有一個斜啲嘅平面就呢個。
咁兩個平面咧一定會有一條嘅兩個不平衡嘅平面咧一定會有一條相交線，喺呢度嚟講咧就係個 BC。咁咁樣係邊條線會係個存在住最大嘅斜率咧？咁最大嘅斜率一定係講緊咧呢個，一定係講緊呢一啲咁樣嘅線。而呢條線有咩？呢條線有咩咁特別咧？咁呢條線咧就係垂直於喺個綠色嗰個平面上面係垂直於 BC 啦，垂直於 BC。咁呢條線會係最大嘅嗰條線會係最大斜率嘅。點解咧？就因為佢個高度咧就已經定死咗㗎啦。而如果咧嗰個水平距離越細，水平距離越細嘅話咧，咁我哋睇翻 tangent theta 啦。嗰個垂直距離已經定死咗㗎。如果個水平距離越細嘅話咧，水平距離越細，咁成個數咧，成個份數咧就會越大。咁 tangent theta 越大嘅話咧，咁個 theta 都會跟住越大嘅。咁 tangent theta 跟住越大嘅話咧，咁即係個斜率都會係越最大。咁所以咧，我哋存在嗰個最大斜率嗰條線咧，就一定係講緊垂直於嗰兩個平面嘅交線嗰條線就會存在住最大斜率嘅。呢幅圖就講咗我頭先想講嘅嘢啦。例子14.25，咁佢而家咧圖中咧就有個 ABC 就係一個長方形嘅斜坡，呢一個ABCD 就係長方形嘅斜坡，然之後咧呢個就係一個平面。咁佢咧就話 F 點同個 E 點分別就係 AD 嘅正上方，我哋知啦。所以咧，如果正上方嘅話，即係好似存在住好多嘅90度角啦。咁如果咁講嘅話，其實佢只係一個放平咗嘅三角柱體啫，即係唔使咁複雜，大家去諗。放平咗嘅三角柱體，然之後再講嘅就係話AF 同嗰個 DE 係相等。OK， 咁更加係講緊我哋先講嗰樣嘢啦。咁佢話已知 CD 就係山坡嘅最大。CD 就等於翻24，然之後山坡同埋嗰個同埋山坡嘅最大斜率嗰條線嘅傾角就係30度，然之後咧小徑 AC 同埋 CD 嘅之間嘅交角就係55度。嗱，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嘅，我就先研究翻啱啱呢句好似睇落好特別嘅説話啦，呢一句。咁黃色呢句山坡同埋最大傾斜線嘅傾角咧就係30度嘅話咧，咁究竟邊條線係存在住最大斜率嘅先？咁咧就係呢個斜坡同埋下邊呢個平面。咁我哋之前講嘅就係呢個斜坡，如果一定係垂直於 BC 咁樣行走上去嘅話咧，垂直於 BC 呢條線行走上去嘅話咧，咁佢就會係一個最大嘅斜率。咁如果佢最大斜率係30度角，咁即係言下之意咧，咁首先 AB 就垂直於 BC 啦，咁 DC 都係垂直於 BC 嘅。咁呢兩條 AB 同埋 CD 咧就會係講緊存在住最大斜率嘅嗰兩隻角啦。咁30度角就即係講緊呢隻，又或者呢隻啦。咁我哋黃色嗰個意思就其實暗示咗呢兩隻角係30度角啫。咁我哋而家就着手研究 A part 啦。咁佢咧就話求小徑 AC 嘅長度。咁小徑 AC 就呢個就好簡單啦。我哋就抽翻 AC 呢個三角形嘅面出嚟去單獨討論。咁抽翻呢個平面出嚟嘅話咧，咁佢簡單 cosine 就得啦。因為對於55度角嚟講咧 ，AC 就係個斜邊，然之後咧咁嗰個24米咧就係個鄰邊。咁簡單 cosine 就 OK 啦。咁揾到係41.8米，咁我哋知道呢件事先。然之後啦，B part 佢就話某人宣稱咧 AC
同埋水平面 BCE 嘅傾角大過20度，咁啊試解釋你嘅答案。OK， 問你同唔同意？試解釋你嘅答案。咁首先呢，嗰個傾角即係講緊邊一隻？咁咧就即係講緊傾角咧，就即係 AC 同埋下邊呢個平面之間嘅夾角。咁我哋喺 AC 嘅正上方打盞大光燈射落去嘅話咧，咁佢 AC 嗰個影咧就喺 FC。咁即係嗰個角咧，其實嗰個傾角就即係講緊嗰隻角 ACF。嗰隻角咧，嗰個傾角即係講緊個角 ACF。咁究竟 ACF 係咪大過20度呢？而家個探討嗰個問題呢，就係呢一個。探討問題就係呢一個。咁喺呢一度咁我哋仲可以睇睇嘅。咁咧，因為呢，頭先我哋已經研究咗黃色嗰個30度黃色呢條線呢，30度角係 就係30度角就係CD 嗰個嘅傾角嚟嘅。CD 就係嗰個嘅三波嘅最大傾斜線。OK，咁30度角就呢一隻。咁即係其實講頭先我哋一早研究咗就係嗰個角 DCE 呢，就係30度角。咁我哋單抽翻呢個三角形出嚟睇睇。咁單抽翻呢個三角形出嚟睇嘅話呢，咁任何一條邊我哋都揾到嘅。咁特別係個 DE 我哋揾到嘅，因為簡單size 就已經可以揾到㗎啦。咁揾到 DE 就係12cm。咁我哋繼續睇睇，如果 DE 係12cm 嘅話，即係言下之意呢 AF 都係12cm啦。咁我哋嚟先想求嘅呢一隻角，咁就可以啦，就好容易可以揾到啦。因為呢，我哋已經事前揾咗個 AC 呢，就係41.8。咁我哋想求呢隻角嘅話呢，咁我哋就都係簡單 size 就可以做到啦。咁size 我哋想求嗰隻角就係個對邊就係 AF， 而個斜邊就係 AC， 就即係41.8。咁計完之後呢，就係計到嗰隻角就係16.6幾度，16.6幾度。咁細過我哋要判斷嘅嗰隻角20度。咁所以呢，我哋就唔同意嗰個算稱啦。咁成條數呢，就咁樣就做完啦。咁例子14.26，咁呢，佢話圖中所示一個正四面體。如果正四面體嘅話呢，咁首先係一個三角錐體先啦。而三角錐體呢，就佢每一個面都係等邊三角形，而每一隻角呢，所平面之間角都係60度。呢個我哋知道咗先。咁呢，佢就話嗰個邊長呢，就係4cm。咁佢首先 A part 佢就問啦，個線段 AB 同埋嗰個平面 BCD 之間嘅交角，咁樣個線段 AB 就係呢條啦，嗰個平面 ACD 就下邊呢一個。咁言下之意嘅話呢，咁我哋就即係要揾咗 AB 嘅投影先。咁 AB 嘅投影我哋喺 AB 正上方打盞大光燈射落去，咁佢個影呢，就將會個影就將會係一條咁樣嘅咁短嘅一個線段。如果個 A 點嘅投影就喺個 P 點裏邊嘅話呢，咁 AB 嘅影呢，就係PB 嗰個 BP。咁我哋唔難去諗到呢一樣嘢嘅，就係咩呢？個 P 點呢，就一定都會喺個 AM 之上，而個 M 呢，就係 CD 嘅中間嘅終點。咁因為佢係一個正四面四面體啊嘛。咁我哋叫 M 點就係 CD 嘅終點嘅話呢，咁 P 點呢，就嗰個 P 點就係 P 就係 A 嘅平面喺平面 BCD 上面嘅投影。咁個 P 點呢，就一定會喺BM 之上嘅。咁即係好似呢幅圖咁樣講咗啦。我哋想求嗰隻角呢，就即係角 ABP 或者係角 APM 延長嘅啫，純粹。咁呢，就我哋知道咗呢個事實之後呢，
我哋想求個角 ABM 呢個事實呢，咁我哋就着手去揾一啲我哋能夠揾到嘅一個三角形嘅長度啦。咁既然呢隻角咁喺綠色呢個面之上，喺個 ABM 三角形之上嘅話呢，咁我哋就喺 ABM 嗰度揾晒，喺個三角形 ABM 裏面揾晒佢啲長度先。咁呢隻個4cm 咁啊，我哋一定知㗎啦。然之後呢個 MDM 呢就係CD 嘅一半，咁即係MD 就係2個 cm。咁我哋喺呢個三角形，喺個 ADM 呢個三角形裏邊，就單橙色嘅三角形抽出嚟啊！橙色呢一個三角形抽出嚟啊！咁咧抽咗出嚟咧，咁AD當然都係4cm 啦，而啱啱我哋講咗 DM 咧就係2個cm。咁我哋用畢氏定理去揾 AM 係揾到嘅，就係呢一個部分啦。畢氏定理嘅 cm 揾到部分就係開方 AM 就係開方12。咁同樣道理嘅，同樣一個相同嘅做法嘅話咧，咁我哋揾 BD 嗰陣時咧，佢都係重複翻啱啱揾 AM 嘅做法啫。個 BM 嘅做法同重複 AM 嘅做法一樣嘅啫。咁所以我哋就唔重複再講啦，就咁照寫出嚟就得啦。AM 同個 BM 係相等嘅，都係開方12。咁去到呢個位呢，咁我哋單睇綠色三角形就3條邊我哋都知晒啦喎。咁我哋用餘弦公式，咁呢就可以揾到呢嗰隻角 ABM 就係54.7度。咁即係呢，即係個線同埋平面嘅夾角就係54.7度啦。咁 A part 完成。咁去到個 B part，咁 B part 咧，咁繼續去揾嘅就係揾個平面 ACD 喺呢度，同埋另外一個平面BCD 咧就係下邊呢度。咁佢之間嘅交角，咁我哋提先咧都定義咗咧，嗰個 CD 就係個中間，就係個 M 嘅中間點啦。咁咧嗰兩個平面之間嘅夾角，呢兩個平面之間嘅夾角咧，用翻我哋啱啱嗰招啦，就係佢哋個交線就係 CD。而家咧，我哋就要揾一條線係代表嗰個平面 ACD 先。咁垂直於 CD 嘅，咁嗰條線有 AM。然之後咧，同樣第二個 step 啦，揾一條 CD 喺 BCD 呢個平面上面揾一條線係垂直於 CD。咁我哋揾可以用 BM 呢條線。咁呢兩個平面之間嘅交角咧，就即係講緊嗰隻角AMB 啦。咁揾 AMB 咧就咁我哋就係我哋嘅目標。咁咧我哋而家上面就有一啲嘅演繹啦。咁咧佢就話首先喺下邊呢個三角形裏邊先啦。咁我哋知道咧 呢個 CD 同個 DE 係同C 嗰個 DM 同我個 CM 係同長。咁呢條同呢條都係同長。咁呢個90度角咁咁我哋一早已經知咗㗎啦。咁佢講埋出嚟啫。咁咧之後咧就繼續講埋上面呢件事。咁呢度都係同樣重複翻嘅做法。咁我哋知道咧嗰隻角 AM 呢隻我哋所求嗰隻角就係嗰隻角 AMB 啦。咁佢寫埋出嚟啦。咁之後咧就透過一啲幾何就可以做到啦。咁咧就佢知道咗 AM 同個 BM 咧係呢個我哋都可以判斷到係知嘅。咁即係話咧呢兩個係一個嗰個角 BAM 就呢隻角啦，同埋嗰隻角 ABM 呢隻角係相同嘅，因為呢個而家畫落去呢個係一個等腰三角形。咁我哋已經知道咗其中一隻角咧係啱啱 A part 嗰個54.7幾度。
咁去乘翻2，再用180度減翻呢一角嘅話呢，咁啊就係剩翻嗰隻頂角 AM 角 AMB，咁我哋都係70.5度，咁即係嗰兩個平面之間嘅夾角呢，就係70.5度，咁就完成咗 B part 啦。例子14.27，咁佢話呢個 ABCD 就係一個四面體，然之後呢，就角 ADB 呢 ADB 呢度 ADB 呢就係55度，然之後呢 ADC 就係48度，咁 ADC 就係48度。嗱，佢唔標示落去原因就係因為太複雜啦，因為佢嗰啲都係斜面嚟嘅。然之後呢 BD 就係32，咁我哋一路用嗰陣時一路睇翻條題目本身啦。咁佢個 P 點呢就係 AD 上面嘅一點，就能夠令到呢 CP 同埋 AD 就係互相垂直。咁呢個我就想加翻落去先，呢個90度角。咁啊已知呢 CP 就係21 cm。咁首先呢，佢要求我哋揾個BP。咁喺呢一度呢，咁我哋都係還原翻基本步嘅啫。咁啊 PB 究竟喺邊個面之間？喺邊個面之間先？咁 BP 呢，咁啊喺呢個平面上面嘅一條線啦。或者用三角形嚟講，就係直頭係呢個三角形啦。咁呢 BP 就係呢個三角形上面嘅其中一條線。咁樣啊，我哋就從一個三維嘅問題變翻一個呢個三角形平面嘅問題。咁呢個三角形呢，我哋有冇資料呢？咁又好似就真係唔係好夠喎。咁但係呢，我哋再睇下有冇下一個三角形係關於 APD 嘅先。咁我就跟翻住佢有嘅資料去諗啦。就因為呢個平面呢，我起碼知道佢其中一隻角呢，就係55度嘅。呢個角，起碼我哋知道佢其中一個平面啦。其中一隻角係55度。咁不如呢，我哋就嘗試下用呢個平面，呢個三角形面。三角形 BPD 去入手，咁我知道佢其中一條線就係32度啦，32 cm 啦。然之後呢，呢隻角呢，又知道佢係55度。咁我哋有冇更多嘅資料可以去揾或者揾多一條線或者係角，就可以幫我哋揾個 PB 呢？BP 呢，或者揾到呢？咁係有嘅。咁我哋喺呢個三角裏邊，我哋都仲有機會可以揾到個 PD 嘅。PD 喺呢個直角三角形上邊。呢個直角三角形呢，咁我哋又抽翻呢個面出嚟去睇嘅話呢，咁呢個面，我哋知道其中一條線係21，另外嗰隻係48，呢度佢有講過嘅。咁咧喺呢個簡單直角三角裏邊咧，就咩線我都求到。咁所以咧，我入手咧就係由喺呢個平面裏邊入手先，因為呢個就容易啊，我哋可以做到好多嘢嘅。咁啊，簡單 tangent 就係佢個我哋唔知嗰條咧就係嗰個嘅鄰邊。我哋唔知嗰條係鄰邊，而我哋知嘅21就係個對邊。咁我哋簡單揾翻 tangent 48度就可以揾到嗰隻角 DP 就係18.9 cm 左右，18.9 cm 左右。咁即係呢一段呢，就係18.9 cm， 而我擺翻落去呢一度抽翻落擺翻落去嘅話呢，咁又喺個三角形我哋想求嘅呢個三角形裏邊又多個資訊啦。咁呢就係呢一個啦。咁而家去到呢個位，我哋想求個BP 嘅話呢，我哋用餘弦公式就得啦。因為連埋個未知數嘅話呢，連埋個問號呢，我有3條邊一隻角。咁就用餘弦公式套翻晒所有數字落去。咁個 PB 呢，BP 呢，我哋揾到就係26.6 cm。
26.2 cm，sorry，26.6 cm，咁啊完成咗個 A part 先。咁然之後啦 B part，佢話某人宣稱呢就係嗰個角 BPC，咁呢，佢係咪個平面 ABD 同埋個三角形 ACD 之間嘅交角？問我哋係唔係？咁我哋還原翻基本步啦，咁呢兩個平面佢嗰個呢個啦，同埋下邊呢一個平面佢個交線呢，就係 AD 嚟嘅，係 AD 呢條嘅就係佢嘅交線。咁樣呢，我哋其實呢就已經知道呢，一早已經講咗呢，嗰個 ACP 呢就係垂直於 AD 嘅，咁即係講緊呢 ACD 呢，如果我揾一條線做呢個平面嘅代表嘅話呢， CD 係可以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啦，咁喺個 ABD 呢個平面上面，我可唔可以攞 BP 呢條線做代表呢？而家個問題就喺呢一個位，呢條線可唔可以代表咗呢一個平面呢？咁可唔可以代表呢？就我哋視乎一樣嘢嘅啫，就係呢隻角或呢邊啦，或者另外一邊啦，呢一個究竟係咪90度角？係咪90度？呢個就係重中之重啦。咁係咪90度角呢？我哋就可以用寓言公式啦，亦都可以用畢氏定理、逆定理去諗嘅。咁而家呢，本書而家表示緊嘅就用逆定理。咁我哋就抽翻呢個三角形，黃色嘅三角形去睇，因為其實黃色嘅三角形呢，喺 A part 裏邊我哋已經研究過一次㗎啦。咁樣呢，呢條邊呢個我哋目測最長嗰條邊呢，就係BD 啦。咁我哋先考慮 BD 嘅二次方先，就係1024，然之後呢，再考慮埋 BP 嘅二次，即係啱啱我哋計過嘅喺 A part 裏邊計過啦，同埋呢個線段去計過嘅嗰個二次方總和。OK， 咁佢二次方總和加埋呢，就只係1044啫。咁佢同嗰個 BD 嘅二次呢係唔相等嘅。咁所以呢，咁黃色呢個三角形唔係直角三角形，咁即係講緊我哋呢一個呢，就唔係90度角。咁既然唔係90度角嘅話呢，咁即係BD 呢條線唔可以作為呢個平面嘅一個代表。咁所以呢，咁佢哋嘅夾角當然唔係兩個平面之間嘅夾角啦。咁啊完成咗個 B part，個判斷亦都做完啦。例子14.28，咁佢話圖一顯示就係一張三角形嘅指 ABC，呢個 ABC，然之後呢，佢話 BC 就係12 cm，咁我唔畫啦呢度，因為呢，佢等間全長係12先啦，但係因為佢等間做啲改動嘅，咁我唔整落去住。咁佢仲有呢，就係一隻30度角啦，另外一隻50度角，咁我唔讀啦。話 D 點就係 BC 上邊嘅一點，使得呢 AD 就垂直於 BC。咁我見到90度角啦。咁 A part，咁佢首先問嘅就係求嗰個 AB 呢個線嘅長度同埋 BD 呢條線嘅長度。咁我哋去求 AB 就佢全長呢，佢知道呢個12呢，我哋知嘅12。咁喺呢個三角形裏邊呢，咁其實三隻角都有晒㗎啦，剩翻嗰隻角呢，就係180度，簡單三個人內角和可以求到嘅呢個方溫嘢。咁啊，如果呢條線係12 cm 嘅話呢，我哋去揾 AB 就好容易啦，因為呢條邊佢對應嘅就係50度角，而呢個角100度呢，佢對應嗰個長度就係正就係、我都係寫埋落去啦，就係12 cm 係有嘅。咁所以呢，咁我可以一 pair 一 pair 咁樣用個正弦公式去計。咁
咁啊用正弦公式去計，擺翻啱啲數字，咁啊 AB 嘅長度就係9.33 cm，9.33 cm 左右。咁我哋知道咗呢件事先。然之後呢，佢要求我哋再去揾嘅就係揾嗰個BD。咁 BD 呢，我相信呢就望住呢個三角形，就簡單呢個直角三角形就可以啦。因為對於30度角嚟講呢，呢條9.33就係個斜邊，BD 就係個鄰邊，咁所以用 cos 就可以啦。咁所以呢，喺呢個三角形裏邊 cos 呢一角 cos 30度角呢，呢係30度角嚟㗎，咁就係等於翻 BD。我哋想求一條同埋 AB 就9.33，咁簡單移項就得到呢一步式，咁所以 BD 嘅長度就8.08 cm，咁啊完成咗 A part 先。咁 A part 呢個都仲係處理緊平面嘅問題嚟嘅。然之後 B part 啦，佢話喺圖一呢個卡紙裏邊，沿住 AD 對接。然之後做咗個接痕啦嚇，然之後呢，就使得 AB 同埋 AC 就喺同一個水平面之上。咁接完之後呢，即係呢個對如果咁樣接埋之後呢，咁咁呢就 AB 同埋 AC 都喺一個同水平面之上，就去再將佢同一水平面之上嘅就再將佢放置喺一個平面上面添。咁就係好似而家咁樣。雖然佢冇講放置，但係水平面嘅話，咁我哋擺埋一齊一定可以擺得整齊嘅。然之後呢，佢就話放完之後呢 B 點同埋 C 點嘅距離呢，就係變咗成10 cm。佢而家就問緊一樣嘢，就係嗰個平面 ABD 就係呢個平面啦，即係原先就係呢邊啦。同埋另外嗰邊ACD 就即係另外呢邊啦。佢嗰個交角咁究竟係咪會唔會大過100度？會唔會大過100度？咁我哋而家可以睇睇啦。嗱，我哋注意嘅有某個地方就係咩呢？嗰啲線段呢，就縱使佢對接咗之後呢，佢嗰個長度都係唔會變嘅。咁呢，佢原先呢個係9.33嘅話呢，咁呢個係8.08嘅話呢，佢對接完之後呢 AB 個線段同埋嗰個 BD 嘅線段呢，佢對接咗啫，但係嗰個長度呢依然不變嘅。咁呢個我哋首先注意咗呢樣嘢先啦。咁第二樣嘢就係我哋想求緊嗰隻，即係去討論緊嘅呢隻角，究竟係邊一隻呢？究竟你討論緊呢隻角究竟係邊一隻呢？咁呢一隻角嘅話呢，我哋睇睇啦。呢個平面同呢個平面佢哋相交嘅線呢，就係嗰個 ABD 同埋嗰個 ACD，佢哋相交嗰個線呢，就喺 AD 嗰度。而 AD 呢，咁佢揾條垂直線畫上去嘅話，呢個平面呢，佢揾條垂直於 AD 嘅一條線，咁當然就係 BD 啦。因為佢本身啲嘢角都係90度角㗎嘛。而另外呢邊嘅平面揾條垂直線代表呢個平面嘅話呢，我哋可以揾CD 㗎嘛，因為 CD 本身都係90度角㗎啦。咁所以呢，我哋講緊兩個平面之間嘅夾角呢，就係講緊嗰隻角BDC 啦。呢一個就係我哋講緊嗰個角度啦。咁呢個角度呢，咁我哋想求嘅就係呢一個角。咁我哋單抽翻呢個平面出嚟睇睇，又係一個降維嘅問題啦，一個三維嘅問題變翻個二維問題，變翻一個平面嘅問題。咁呢條線呢，我哋一早已經揾到嘅，就喺 A part 裏邊揾到嘅，就即係呢個啊嘛。8.08。而另外 CD 嘅長度呢，8.08。咁 CD 嘅長度好簡單嘅，簡單減法，將全長12減翻8.08呢，就揾到呢個長度。咁呢個長度大約呢，就3.92嚟嘅。咁當然我哋用個詳細啲嘅數字去寫會準確啲啦。咁就喺呢個三角裏邊單抽翻出嚟就係呢一個呢度。咁佢個長度有呢兩條啦。咁亦都題目裏邊嗰個呢個部分亦都話俾你聽，第三條邊就係10 cm。
咁我哋想求呢一個就好容易啦，咁啊簡單餘弦公式就做到啦。咁啊 cosine 呢個角就等於翻呢一條式。咁我計完出嚟呢，就係100.7度左右，係大過題目所講嘅100度。咁所以我呢，就可以同意啱啱上面嗰句説話啦。咁啊 B part 亦都做完啦。咁繼續一啲我哋去研究呢一啲方位嘅問題。咁呢，我哋如果就咁方位喺同一個水平面上面嘅話呢，嗰個方位即係一個二維問題嚟嘅啫。但係如果嗰個點係唔喺同一個水平面之上嘅，好似而家呢個情況咁樣，我哋由 B 測得 P， 咁佢個羅盤方位角呢就係 n70度 W 啦。呢個呢，大家留意下啦，因為佢想表示嗰個立體感啊，咁所以呢，呢個東南西北呢個咁嘅呢個咁樣嘅即係嗰個羅盤嗰位呢，咁佢會斜咗畫嘅，佢要表示個立體感啊。咁樣就如果我哋由 B 測得 P 嗰個羅盤方位角呢，我哋講緊係n70度 W 嘅話呢，咁個 P 點嘅正上方係 A 點啊嘛。咁其實呢，嗰個 A 由 B 測得 A 呢，呢個羅盤方位角，咁就係同 B 測得 P 嘅羅盤方位角係一樣嘅。OK，呢兩個係一樣嘅，因為我哋講羅盤方位角一定係講緊同一個水平面之上嘅事啊嘛。咁呢，如果佢係高過唔係喺嗰個我哋個觀察點嗰度唔係同一個水平面嘅話呢，就將嗰個高啲或者低啲個點啊，將佢拉翻落去同一個水平面之上去研究。咁所以呢，就冇乜咁特別嘅，只不過係由 P 測得 P， 由 B 測得 A 同埋個 P 嗰個羅盤方位角係一樣嘅啫。嗰個方位係一樣。咁睇下你係用羅盤方位個作答啊，定係真方位做個作答咁解嘅啫。咁喺呢度呢，就會有少少難睇嘅，就係大家要注意啦。嗰個嘅方位呢，嗰個十字架呢，就會係表示立體感，所以係會斜少少去睇，咁去畫出嚟嘅。咁但係嗰個原則係一樣嘅。咁例子14.29，咁14.29呢話圖中呢 O 點同 P 點係一個同一水平面之上面嘅一點，咁我哋睇到啦。咁呢兩個一點啦。咁呢，你見到呢，佢個十字架係斜咗嘅，表示立體感啊嘛，啱講咗啦。咁佢個 P 點呢，就喺 O 點嘅北方12米嘅位置，就呢個係即係講緊呢個長度係12米咯。AB 就係樹立緊水平面上嘅一個高10米嘅直立旗杆，呢個就係一個旗杆，直立旗杆。咁佢直立旗杆嘅話呢，咁啊即係 AB 呢個呢，就係成個水平面嘅發線，即係佢呢條線呢，就係垂直於個水平面嘅所有線。咁所以你見到呢個有咁特別嘅符號啦，咁呢個呢，就即係講緊 ABO 係互相係90度角啦，同一時間 ABP 呢都係90度角。咁佢就繼續講啦，咁佢就話嗰個旗杆啦，同埋個 O 點相距呢就係8米，然之後由 O 測得 AB 嘅真方位角就係230度。咁佢點解會測得 AB 呢？因為 AB 係一條垂直線，佢測得 A 同埋測得 B 呢，就其實都係一樣嘅啫。咁佢咁樣講咗呢件事。咁佢話求由 P 測求由 P 測得旗杆 AB 頂部嘅仰角。咁試解釋用3個數字作答。咁我哋咁樣去睇呢件事先啦。如果由 P 測得 AB 嘅仰角嘅話呢，咁一句講晒呢個仰角呢，就即係講緊呢係呢隻㗎啦噃。而喺 P 點望去 A 點AB 嘅頂方，即係 A 點啦。嗰個仰角就即係講呢一隻。咁就講到尾呢，我哋求緊一個仰角嘅話呢，就即係求緊嗰隻角 APB， 求緊 APB 就我哋想求嘅。咁呢 APB 當然個 APB 當然喺呢個平面之上啦。咁我哋最終等間我哋都會喺呢個平面出發嘅。
咁呢個平面呢，我哋知道其中一條邊就係10米，咁啊係嘅得咁多嘅啫。咁我哋有冇其他方法可以揾埋呢個平面嘅其他長度呢？咁啊有嘅。咁我哋再關心下個水平面，再關心下水平面黃色呢度嘅事先。黃色呢個面，咁雖然佢傾斜咗，但我畫翻出嚟嘅係咁樣嘅，畫翻出嚟就係咁樣嘅。咁佢個 O 點正上方北方就係 P 點啦，然之後呢，又佢個望過去就係個230度，即係由正北方去到個 B 點呢，呢隻角就係230度。咁我簡單同頂角嘅話呢，就可以揾到呢隻角係130度，130度。咁喺用翻三角形去睇嘅話呢，呢個三角形我知道其中一隻角，佢兩條邊呢就係8米同埋12米。咁我哋揾翻個 PB 呢就好容易啦。咁就簡單語言公式，咁就可以揾到啦。咁揾到個 PB 呢就係18.2幾咁長。咁18呢條線嘅長度就即係同呢條線嘅長度一樣，因為講緊同一樣嘢啫，只不過係唔同嘅三角形面上邊。咁而家我哋知道埋呢一個三角形面其中一條邊就係18.2米咁長嘅話呢，咁我哋呢去到呢個位就簡單 tangent 就可以揾到呢隻角，就即係揾到綠色嗰隻角啦。咁 tangent 角 APB 就係10/18.2幾，咁即係揾到個角呢就係28.8度，咁所以呢，所求嘅仰角就係28.8度啦。繼續第二個問題14.30，例子14.30，佢話圖中呢就係嗰個 OC 呢，就係一個高 H 米嘅燈塔，然之後呢 OAB 呢就係同一個水平面之上。咁佢有講過呢 AB 呢就係140米，然之後分別由 A 同埋 B 測得 C 嘅仰角就係48度同埋53度。咁佢其實都有標示咗出嚟嘅。咁呢隻48度呢，就即係講緊其實講到尾啊，即係講緊嗰隻個 OAC 呢，就係48度。OAC 係48度，而個 C 點而嗰個53度呢，就即係講緊個 OBC 係53度。咁之後呢，佢再講由 AB 測得個燈塔嘅羅盤方位角係呢兩隻。咁首先呢，佢就要求我哋揾AB 同埋 OB 分別用 H 表示。咁呢，我哋都係還原翻基本步嘅啫。我哋去揾 OA， 咁 OA 喺邊個三角形面上面呢？咁啊用翻平面去諗。咁 OA 呢連埋個 H 呢，就係呢個平面裏邊嘅事啦。咁我畫翻個三角形就係咁樣，又係用翻一個三維變二維啦，一個降維嘅方法去做。咁簡單三角比嘅話呢，咁啊 tangent 48度呢一個48啊嘛，就係 H over 嗰個嘅鄰邊。咁所以呢 OA 就係 H over tangent 48度。咁佢話用 H 表示即係表示咗啦。繼續同樣道理 OB。咁 O.B 呢，咁今次 O.B 喺呢個三角形裏邊嘅事，咁我抽出嚟喺度睇睇，咁我唔夠位，所以而家縮細翻佢先。就呢個平面，我抽出嚟睇睇。咁啊 O.B 就係我哋想求嗰樣，又係簡單三角比，咁呢就tangent 53度呢，就得翻 H over O.B， 咁 O.B 就係 H over tangent 53度，咁啊完成咗 A part 先。然之後啦，咁啊繼續啦，佢話求 H 已經就B part 就已經就可以直接求埋個 H 嘅值啦。咁個 H 嘅值呢，咁我哋就可以關心下黃色呢個三角形啦。咁黃色呢個三角形，啱啱呢個黃色呢個三角形呢，如果我將呢個咁嘅水平面嘅畫翻出嚟呢，就會係一個咁樣嘅情況。咁樣呢。A 點望去個燈塔呢就 N60 度 E， 然之後呢個 B 點望去個燈塔呢就係 N70 度 W， 咁即係望去就係 N70 度 W。咁呢呢隻角細數 A 呢，就因為
內錯角嘅緣故咧，就等於翻60度。而呢個 B 咧就係同呢個70度角咧係一樣嘅，因為都係內錯角。咁即係全隻角 AOB 咧就係130度。咁以呢個三角形嚟講咧，咁已經足夠資料啦。咁啊當然啦，我哋好多嘢都唔知嘅，但係唔緊要。OA 嘅長度已經用 H 表示咗，OB 亦都用 H 表示咗。咁我哋直接擺翻落去餘弦公式裏邊。餘弦公式咧，咁全隻角就係130度，咁佢對應嘅就係140度、140米嘅長度。咁餘弦公式就嗰個資料就係呢一度啦。咁我一頭一尾嘅擺好咗。如果剩翻嗰啲線段咧，咁啊全部都係用 H 表示嘅。咁擺翻落去之後咧，就列咗一條有關於 H 嘅方程式。咁分子呢度咧全部都有 H 二次嘅。咁啊抽咗佢出邊，剩翻個元素係擺晒喺一個括號裏邊。咁將呢個成個括號調個等號，另外一邊變除。咁 H 咧就取埋平方根啦。咁啊呢度好多嘢都化簡晒。咁我都建議化簡嘅，因為都好難寫啦。再寫都係一啲點數答案嚟嘅啫。咁啊無謂啦。咁 H 咧揾到個答案咧就係93.3。咁啊完成咗個 B part 嘅題目。咁到 C part 啦。咁 C part 咧，佢個問題就係如果有一個小艇咧，就由 A 點係沿住 AB 去到個 B 點嗰度。咁佢就話某人宣稱咧，由小艇測得 C 嘅仰角喺成個過程裏邊都唔會大過70度嘅。咁你問我哋是否同意？解釋有答案。嗱，大家留意一下啦。咁佢嗰個小艇咧，由 A 去到 B 嗰陣時，佢個仰角咧就本身由 A 點就係仰角就係78度啦。咁我哋係放翻幅圖啊。由 A 去 B 嘅過程裏邊咧，佢嗰個水平嘅距離，去到個 O 點個水平距離咧係會越嚟越細。去到某一刻咧，嗰個水平距離咧就會係同個 O 點係最細，然之後咧就係再遠離翻嗰個 O 點，咁個水平距離又變翻大。個水平距離咧就會係由 O 去到某一點 P 咧就會下降，然之後咧由 P 去到 B 點又會上升翻。咁呢個去到 B 點幾時會係個水平距離最細咧？咁啊當然就係 O.P 同埋個 O 點同埋我叫嗰個最細嗰點叫 P 點啦。咁個 P 點咧，佢行嗰個小艇行喺 A.B 上面行走去到 P 點嗰陣時，咁只要個 P 點咧係同嗰個點咧嘅特別之處就係 O.P 同埋 A.B 係互相垂直嘅話咧，咁樣佢嗰個嘅水平距離係會最細嘅。水平距離最細嘅話咧，就即係佢嗰個仰角係最大嘅。咁我而家假設個 P 點咧就係 A.B 上面一點，使得咧嗰個 P 使得呢個 O.P 咧係垂直於 A.B 嘅。OK， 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嘗試下去揾嗰個 O.P 嘅長度先啦。咁喺呢一度咧，咁我哋好似咩資料都唔知啦。咁咧其實就O.B 咧，其實O.B 其實講到尾 O.B 啦 ，O.A 而家我哋都已經係知㗎啦。因為咧 O.B 咧其實就係頭先講咗係 H over tangent 53度啊嘛，而個 H 我哋已經喺上面揾到係93.3左右。咁樣咧，我哋望住呢個三角形，咁其實我哋可以用正弦公式咧，就去揾嗰隻角呢隻嘅O.A.B 嘅 O.A.B 角 O.A.B 先嘅。咁大家先話俾大家知點解會咁做。咁但係咧就用個正弦公式啦，呢隻角同呢個係一 pair，130同140係一 pair， 咁啊擺翻落去之後咧，咁啊簡單移項就揾到嗰隻 side 角 O.A.B 就係大約就0.38幾度。咁咧點解我要揾呢隻角咧？揾呢隻角咧，就因為我哋睇翻呢隻角本身啦。
我哋再望翻呢個直角三角形仔，呢、個，咁我而家用黃色嘅標示咗佢，望翻呢一個。咁OA 我哋都對於呢個黃色三角形仔呢 OA 我哋係知嘅。OA 呢就係啱啱嗰個93.3度 over tangent 48度。咁樣呢，對於 OA 對於呢個角嚟講呢 OA 呢就係嗰個斜邊，而個 PB 呢就係個輪就係個對邊。咁簡單 sin 就揾到啦。咁簡單 sin 做埋移項，咁我哋揾到 OP 呢就係32.328咁多米，咁去到呢個位呢就 OK 啦。原來呢，嗰個小艇去到 P 點嗰陣時呢，佢個水平距離呢係最細嘅，同個 O 點嘅水平距離係最細嘅。咁同個 O 點嘅水平距離最細嘅話呢，就即係講緊佢嗰個仰角係最大。而家呢，我哋就喺啱呢個三角形裏邊再睇埋啦，即係呢度呢個三角形裏邊啦，最大睇埋個最大仰角係幾多啦？咁簡單 tangent 咁呢就係 OC 就啱啱喺 B part 裏邊揾到啦，即係 H 啦。然之後呢，就係個分母呢，就係啱啱我哋頭先喺上嗰個 page 裏邊揾到嘅呢個 OP 嘅長度。咁我哋揾到嗰個仰角最大仰角就70.8幾度，佢係大過70度嘅。咁所以我哋唔同意佢嘅宣稱。咁呢條題目呢，就終於做完啦。咁喺呢啲解三角問題裏邊，三維空間問題裏邊呢，我哋講咗好多。咁但係呢，其實呢，其中一個好重中之重嘅一個處理方法呢，就係有一個降維嘅方法，將一個三維嘅問題變翻咗一個二維嘅問題，即係我哋由一個立體嘅問題變翻咗一個平面問題去思考。而我一直去做緊嗰樣嘢呢，就係我哋思考緊嗰隻角同埋邊，究竟佢係喺邊個平面上面嘅角同埋邊。咁我哋揾到嗰個平面咁嗰條特別係邊啦，邊可能喺好有機會都喺兩個平面嘅之上嘅。咁你就揾一個適當嘅平面去幫我去揾翻個邊出嚟啦。咁何謂適當嘅平面呢？咁我嘅睇法就好簡單嘅啫。邊個平面夠多資料嘅話呢，我哋就由嗰個平面出發。咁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